歡迎大家翻到嚟耀財財經台嘅直播環節，嚟到即時攻略，同大家跟進下啦。咁公布咗業績嘅焦點股份，咁當然要講下啦。琴日公布業績嘅長實一號，咁啊見到現時嚟講做緊151蚊，今日今早嚟講馬上就破咗頂啦，高位見過155.9啊，而家呢刻升緊超過1%。另外就和黃啦，13號，而家做緊106.8，都升緊超過1%。拆解佢嘅業績都要請嚟我哋嘅分析員啦。咁啊請嚟有我哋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袁志希喺旁邊噶。你好，你好，系啊，咁同你讲下啦，就系啦，长和方面嘅业绩先讲下长实方面啦。2014年嘅年度啦，就系纯利方面有539亿啊，升咗咧就系53%咁多，有得增加派息噶。先讲下长实方面嘅数字，大数嚟讲都几满意啦，系嘛？系啦，嗱，如果你话睇翻长实嚟讲啦，咁其实如果本身嗰個嘅數字上邊咧，其實嗰個嘅計核心純利嗰方面嚟講咧，就符合翻市場預期咧，但係就冇嗰個驚喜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其實如果你話睇翻長實咧，或者係和黃啦，嗱當中咧有好多煩嘅啲嘅業務啦，可能比較難睇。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即係純粹以一個嘅即係基本因素嘅角度嚟講咧，我會睇長實咧，就只會睇去賣樓嗰邊嘅啫嚇，因為咧即係如果你話咁樣去睇嘅話咧，和黃咁如果計埋入去。其實個 NAV 都幾亂嘅，所以咧今次咧，如果你計翻咧，即係本身撇除翻咧，即係和黃業績前嗰個純利啊，又或者係重估前個純利上邊嚟講咧，個日利咧，其實如果你計核心日利係倒退嘅，咁但係其實本身大家市場亦都預期咗噶啦。嗱，我哋咧，如果你話用翻即係觀眾嘅角度，咦，明明長實咧上年咧其實個賣樓成績好好㗎，咁點解咧出咗嚟個數字咧，其實未必如咁如理想，即係好似仲要跌緊15%咧，如果你嘅核心純利但係咧就其實地產股往往都係計入帳嗰刻嘅所以咧就上年係一啲嘅合約銷售流花嚟嘅所以咧就嚟緊咧，可能今年條數咧可能會仲靚啲，咁但係咧即係現階段咧個股價表現咧，我相信咧某個程度上咧都反映咗好多關於呢個嘅即係賣樓好嘅一個因素喺度㗎啦。另外和黃方面啦，咁啊受惠翻就係巨額物業嘅重估啦，以及出售嘅投資所得嘅貢獻啦。咁見到純利方面啦，有671億咧嘅一個嘅純利啊嚇，大增1.16倍咁多，咁好過咧就係市場預期。不過講緊核心盈利咧就320億嘅啫，咁啊僅升咧就係3%。咁啊和黃方面嘅情況又好唔好咧？係啦，嗱，你話睇翻和黃嗰個情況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話睇嗰個嘅核心純利個 part 啦嚇，咁即係我撇開曬啲重估啊嗰啲 click clang 嘅嘢咧，咁其實咧就個數字咧就靚過市場預期好多噶因為咧嗱，如果你話拆解翻咧，即係和黃嘅一啲嘅唔同嘅數字，嗱大家都知道啦，和黃就涉足於全球嘅即係特別係即係比較非地產嘅一啲業務啦咁如果你話主要嘅一個業務裏邊咧，有一個嘅零售啦，即係大家所熟悉嘅即係香港。講你咧就係屈臣氏集團啦嚇，咁外國咧有即係歐洲有好多咧，就係一間類似即係屈臣氏嘅一啲嘅藥房咁嘅一個好主要嘅一個嘅即係 NAV 嘅一個來源，佔比好多嘅。另外一方面咧就係電信啦，咁第三樣就係當然係黑斯基能源啦。嗱，大家都好擔心咧，就係個即係油價咁樣跌落嚟咧，黑斯基能源咧其實嗰個嘅純利貢獻咧，又或者係嗰個銷售增長幅度上邊嚟講咧，就放緩得好犀利啊！嗱，但今次出咗嚟嘅數字嚟講咧，我哋發覺咧Husky 嗰個嘅即係業績咧，其實咧就唔係真係跌得咁犀利嚇。咁此其一啦嚇，咁第二咧就本身我哋睇到咧個電信業務咧就真係進入咗個收成期啦，一個好強勁嘅增長，完全 cover 曬咧本身咧 Husky 嗰邊嗰個嘅盈利倒退嗰個利淡因素啊嚇。咁所以咧咁睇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和黃個核心純利咧依然掹到咧有3%嘅增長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咁大家都比較擔心少咧就係歐洲個零售業務啦。其實咧主席李嘉誠咧喺記者會裏邊都有講過啦，佢其實已經講到明個數咧，就係歐洲嗰個嘅即係零售業務咧，反而仲好過香港。香港係跌緊10%，歐洲嗰邊係升緊10% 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咧攞出嚟嗰個數咧，就比起大行個預期中咧就好好多嚇。咁所以和黃個股價咧，就係因為呢個業績咧，可能嗰個嘅刺激力度咧，會比起長實更加之多。而今次呢份業績嚟講咧，即係都發覺咧，即係本身咧，和黃即係我撇除曬即係嗰啲港燈啊賣嗰啲特別收益之後咧，佢本身抵禦翻咧，即係成個環球經濟咧，即係有啲波動嘅情況嘅能力係相當之高嘅。咁所以咧，投資者就望一望啦，和黃嗰個嘅股價表現咧，可能呢個業績都有幾日一個升幅喺翻度嘅。
係啊，另外需要值得留意咧，就係咧，我哋本身睇呢啲嘅本地地產股嘅時候，都留意翻佢 NAV 呢個價值啊，就係會折讓啊，究竟抵唔抵啊？咁啊，從而先決定買咩地產股噶。咁但係而家睇呢樣嘢應該點樣去拆解咧？咁啊，琴日其中一個焦點咧就講到話，就是、你就係佢啊講到咧，就係佢嘅集團裡面目前嗰個物業嘅估值啦，係超級保守。換言之嚟講咧，就係個 NAV 係低估咗咁樣啦。咁啊呢啲説話應該點樣理解咧？其實咧，一號同埋十三號而家嚟講，仲買唔買得過先？係啦，嗱，如果你話睇翻咧嗰個嘅股價上邊嚟講啦，嗱，如果單睇呢個 NAV 嘅一個嘅即係睇法上邊嚟講咧，其實咧就其實本身咧市場上邊係有一個標準嘅嚇。咁、如果你話咧對於咧即係副主席李澤鉅所講嘅，即係佢哋嗰啲酒店啊，或者係好多嘅即係佢所稱嘅優質物業嚟講啦嚇，咁嗰個嘅NAV 上邊嚟講咧係一個超級保守嘅態度。其實佢都係跟翻呢個嘅估值師嗰個嘅睇法嘅啫。其實因為本身一間酒店或者係一間酒店房裏邊嗰啲嘅估值就唔係佢去講嘅，係個估值師去講嘅。估值師如果用一個嘅即係超級保守嘅態度，咁出咗嚟嘅數字就係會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就對於咧投資市場嚟講咧，最主要嗰個嘅關注焦點咧就係、是、OK， 我哋嚟緊咧就係長和係啦，會有一個重組係啦，有長和即係長和本身一號啦，長地就係嚟緊唔知咩 number 啦，係嚟緊會搞嘅。啊，咁依個嘅即係重估嘅過程，會唔會將個 NAV 提高嘅啫？咁呢方面嚟講咧，就要睇下本身咧，即係集團嗰個嘅態度上邊會唔會轉評股師啦。咁所以咧嚟緊咧，如果你以尋日咧即係副主席李澤鉅嗰個睇法上邊嚟講咧，佢哋可能會做呢樣嘢。咁但係個問題係咧 ，OK 個 NAV 崩高咗之後咧，會唔會話咧即係透過呢個嘅重組嘅過程咧，去釋放翻個 NAV 出嚟，從而令到個股價咧有個再上升嘅幅度咧？我睇個機會咧就唔多嘅，因為咧現階段咧，其實本身咧，如果你睇翻長江個股價嘅睇法上邊嚟講咧，市場上邊佢對自己都有個評估，咁其實咧你講緊咧由124蚊。逼到上嚟，即係所謂釋放價值咧，都逼咗成30蚊出嚟嘅啦。咁你睇下本身咧，即係如果你話再重估嘅話咧，其實頂曬籠，我俾都係10蚊、20蚊俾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齋炒呢個嘅 NAV 釋放一個嘅即係睇法上邊嚟講咧，我睇個股價嘅近排個上升幅度上邊嚟講咧，就已經係好多反映咗喺嗰個嘅上升趨勢裏邊嘅啦。係啊 ，NAV 啦，重組之後咧，究竟點變咧？暫時就未知嘅。但係投資者嘅部署又可唔可以去到改變咧？喺你業績之後咧，Harry 你嘅睇法有冇改變？投資者之前咧，可能都會諗啊，咁就係因為碎股嘅問題咧，就會覺得咧揸一號比揸十三號咧就更加為之好噶。咁但係咧喺公布業績之後，有啲相關嘅睇法部署有冇改變到啊？係啦，嗱，咁我聽聞過咧，即係嚟緊咧，可能和黃咧都因為本身咧，即係處理嗰個碎股嘅問題咧，佢哋都可能會 appoint 某一啲嘅即係。如果你話以我哋業界裏邊所講嘅一啲碎股行去做啊，咁所以咧佢哋有指定嘅碎股行咧，可能咧本身啊以往咧我哋如果有碎股嘅話咧，其實即係觀眾角度嚟講咧，好多時都唔係好識點樣處理嘅嚇，咁啊賣唔到出去咁樣，其實咧就以往咧就會係揾呢啲嘅即係所謂即係俗稱嘅碎股佬去收翻呢啲咁樣嘅股份嘅，咁啲碎股嚟講咧就比起現價嚟講咧，可能會低翻一兩格咁樣，有少少折讓咁嘅。咁如果你話有一個嘅即係指定的一個嘅碎股行去做的話咧，可能個折讓幅度甚至係冇添嘅，係啦。咁所以咧，和黃啊，或者係一號仔嚟講咧，其實我會覺得咧，嚟緊嗰個形勢上邊咧，碎股呢個因素咧，未必已經係阻礙到咧，即係啲資金咧去買賣嘅。咁而嚟緊咧嗰個走勢上邊嚟講咧，大家都密切留意翻啦，投資市場咧，我都發覺咧喺今次業績之後咧，就冇乜理到嗰個業務嗰個基本因素係啦，其實咧大家就不停喺度講緊啊，因為有特別息啦嚇，咁跟住又有一個嘅即係本身嘅即係李嘉誠主席咧就講咗好多好多關於啲政改嘅嘢啦。咁另外咧就係一係講即係嗰個NAV 個釋放價值咧。咁其實咧即係我睇長和係啦，無論你重組前重組後，你都係應該要睇佢個地產業務究竟嚟緊個前景係點。第一，第二就係個歐洲嘅業務，佢而家投資咗咁多，佢根本係孤注一擲，全部投資落歐洲。歐洲的前景是不是真的可以這麼快可以回到來，這個此其二，是的，所以呢觀眾來說，即是你除了說即是很短線你買來收息或者是短暫的股價因素之外，一手這麼多錢我都建議回不如大家想想個前景，我始終會覺得是有很多不明朗因素在這裡的。
好，唔該曬啊，就係 Harry 詳盡嘅分析。時間唔夠啦，同你傾埋咧就係長江基建同埋電能實業方面咧重組嗰方面嘅問題噶啦。咁啊，但係唔緊要，咁都多謝你嘅分析，同你做翻申報先啦。提及過嘅股份自己有冇持有啊？冇嘅。好，唔該曬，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有啦其他直播嘅環節。